我的心啊，你要稱頌耶和華，不可忘記他的一切恩惠。東離西有多遠？他叫我們的過犯離我們也有多遠？父神愛我哋，佢賜下佢獨生愛子主耶穌基督嚟到世上替我哋死。本來我哋要死喺我哋嘅過犯罪惡中，但係現在只要我哋相信主，就不致滅亡，反得永生。我哋感謝讚美我哋嘅父神同埋主耶穌基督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Amazing Grace 奇恩積歐教室嘅 Grace。今日想同大家分享一個簡單嘅圓形嘅鈎織方法。咁佢咧就淨係用鎖針同埋短針嚟到鈎織嘅。咁你可以咧將佢鈎咗嚟做手帶啦，或者鈎成一個心形吊飾。又可以將兩個圓圈穿埋一齊，成為一個獨特嘅吊飾啦。如果你想鈎匙扣嘅咧，你可以用幼欄嚟到鈎織嘅。我依家用呢啲布條咧就比較粗啲，就適合做吊飾。呢啲咁靚又容易製作嘅飾物，你係咪好想鈎織咧？我哋而家即刻開始啊！喺未開始之前，請大家幫幫手訂閱我嘅頻道，撳埋隔離灰色嘅鐘仔，你就會收到新影片嘅通知㗎喇。請大家點讚同埋分享我嘅影片出去啊！有問題可以喺評論欄嗰度發問嘅。當然最好係幫我睇晒所有嘅廣告啦。多謝大家。首先呢，將條欄整成一個圓圈喺中間。抽一條線出嚟，索實支鈎針，手掌揸住條線，翹實隻食指，大拇指同中指撳住呢度，鈎針喺前邊，由內至外鈎線過嚟。咁呢個咧就叫做鎖針啦。我哋一共要鈎18鎖針，然後咧我哋就將佢整成一個圓圈咯喎。嗱，呢度記住順翻佢，嗱，要睇到啲邊仔喺個面嗰度嘅，將鈎針穿入去第一鎖針，咁做一個引拔啦，就係咧即係翹一翹啦，將條線鈎上嚟，再過呢條線，咁佢就會連接咗一個圓圈啦。然後一鎖針，咁跟住咧就喺每一個位置鈎一短針啦，將鈎針穿入去，向後鈎條線上嚟。當鈎針有兩條線就翹一翹啦，過兩條線，咁有下一個位置啦。繼續用呢個方法鈎一圈啦。好，咁而家我就鈎咗一圈短針啦。如果咧，我哋將佢鈎成一條手帶啊，或者想將佢條邊鈎靚啲咧，咁就當你鈎到最後嗰針咧，就將條線完全拉晒過嚟，然後咧就將佢穿入去第一針前邊嗰兩條線，咁樣拉緊佢啦。跟住咧，我哋就喺翻後邊呢個 V 字中間，將條線穿入去。嗱，咁佢咧嗰條邊就好靚啦，一個 V 字一個 V 字咁樣噶啦。好，呢一條多餘嘅線咧，就穿翻去個底部，隱藏咗佢啦。記住咧，每一次都係隱藏多啲。
啦，起碼呢要有1寸咁長嘅，隱藏咗佢。好，再有多就可以剪啦。咁呢條起初開始嗰條線呢，我哋都要將佢穿返入去嗰條邊嗰度啦。咁啊，將佢穿靚啲啦。當呢條邊靚啦，咁我就將呢條多餘嘅線穿返入去個底嗰度隱藏。如果我哋想整成一個心形嘅呢，就喺第2個位置嗰度引拔嗱。呢度係第一針呢個 V 字，咁我哋呢喺第2個 V 字嗰度將鈎針穿入去2條線，勾條線過嚟，再過呢一條線，咁佢自然呢就會有個彎位啦，就形成一個心形咁樣嘅。咁我哋呢就將條線拉高成一個圓圈啦，將佢索住先，就剪咗條線。咁呢條線呢要留返長少少啦，因為陣間我哋攞嚟做個手環嘅。好啦，而家呢就索住佢先，就將條線呢穿返嚟中間呢個位置做個手環啦。咁穿返晒上嚟先。好啦，跟住呢，我哋再喺呢一度綁返實嗰條線啦，再穿一個手環，然後呢，將呢一條線穿咗落去入邊，隱藏咗佢就得㗎啦。大概隱藏去1寸咁上下啦。咁再有多餘嘅窿呢，都係剪咗佢啦。如果我哋想將2個圈穿埋一齊呢，咁我哋第1個圈就圓圈嚟到勾，第2個圈呢，我哋就唔好勾圓圈住啦，勾完先至 join 埋佢一齊。而家呢，就勾咗1行鎖針啦，咁呢，就喺呢一度倒返轉呢一邊啦。如果你勾短針呢，你就睇第2個位。而家我勾中長針，我就喺第3個位落啦。中長針呢，翹一翹啦，喺第3個位，將鈎針穿入去，勾條線上嚟。咁呢，如果你拉到呢個窿好大呢，我哋呢就穿落去下低嗰個位咯喎。呢度下低嗰條線，哇，咁啊靚啲啦。好，當鈎針咪3條線，翹一翹啦，過3條線。咁我哋1個位置呢，勾1中長針先。嗱，好啦，到下一個位咯喎，下低嗰條線，總之係將鈎針穿入去，勾條線上嚟，翹一翹啦，過3條線，就喺每一個位置勾1中長針，勾到結尾啦。而家呢，就勾完呢一行啦，咁我哋呢就可以穿入另外嗰個圈嗰度，又係喺返第1針前邊嗰2條線嗰度引拔。咁呢，而家佢就會2個圈穿埋一齊啦。咁最後又拉高條線成一個圓圈啦，將呢條線呢剪咗，就穿入呢個圈度鎖實佢啦。咁呢一邊呢，開口嘅，咁我哋用返初開頭嗰條線呢，穿返入呢度縫返去啦，穿返入去嗰條線嗰度。咁多餘嘅線呢，就可以將佢穿入個底嗰度，隱藏咗佢啦。
再有多咧，我哋可以剪咗佢。呢一條線咧，又係用翻頭先嘅方法隱藏咗佢啦。而家咧兩個圈就會扣埋一齊啦，咁你可以扣好多個圈都得嘅。哈哈，係咪好容易就勾織到咧？其實用呢個方法唔單止可以勾飾物，仲可以咧加一個扣，整成一個萬用扣都得嘅。咁我哋只需要咧係勾鎖針就得噶啦。首先我哋將條線咧對接，咁幾長都得嘅，你預翻長少少啦，因為勾嗰時會短啲嘅。好啦，對接完咧，咁將佢穿入呢個圈度，咁我哋咧就可以將鈎針穿入呢個圈咧，就勾鎖針啦，勾一行鎖針，勾到你所需嘅長度啦。好，咁我哋勾咗一行鎖針咧，就可以喺呢一個扣低少少呢度引拔啦。將鈎針穿入去，嗱，勾兩條線，再過呢一條線。好啦，然後咧，我哋將條線拉晒過嚟。咁呢度咧，我哋就要包一包翻呢個頭呢度。咁樣將啲線咧拉上嚟，然之後咧包翻呢一度就靚啲嘅，翹翻靚佢啦。最後咧，我哋又將呢條多餘嘅線咧穿翻去後邊，咁樣攞支針就容易穿啲啦。咁咧將佢穿過，記得拉緊啲。咁最好咧就將啲線咧穿到落嚟呢度，咁就穩陣啲啦。如果你隱藏得條線太短咧，佢會甩出嚟。咁你將佢隱藏去呢一條線嗰度啦。嗱，咁我將呢一條線隱藏咗落到嚟條帶呢一度咧，咁就好穩陣啦。好，最後咧有多嘅，我哋就可以剪咗佢啦。咁就勾咗一個好靚嘅萬用扣啦。呢啲飾物同埋萬用扣係咪好靚咧？嚟到快啲嚟勾返幾個送俾你嘅朋友，或者自己裝飾下啦〜